好，翻到嚟啦，嗱咁啊就话哎呀，关少良真系即系呢个日日头朝头早廿四小时真系可以咩嘅，即系达保住嘅吓。咁啊好啦，嗱咁啊，琴日就预告咗啦，今日会早开波啦。咁啊，即系我谂大概我哋就会有即系一个钟头内嘅时间啦，四十分钟到啦。咁啊，即系好赶嘅。咁但系咧就系好开心吓。咁啊，即系虽然我哋咧早开始，咁但系呢半日里边咧都够新闻系同大家咧就做今日嘅节目嘅。咁啊，就大家记得啦，四件事啦，系嘛？咁啊，加入 Patreon 啦，咁然之后就系请我哋饮咖啡啦。咁啊，即系呢一个用我哋优惠码就加入呢个 NordVPN 啦。咁啊，最重要就系完咗节目之后咧。就係、是、開我哋嘅 playlist 啊，播翻啲廣告，因為琴日咧又有一節黃標啦，就係、是、關乎呢個河馬事件嘅咁樣樣。咁好啦，今日翻到嚟啦，咁啊第一件事。你講起河馬事件，我見到啲人都繼續喺 update 緊嘅喎，河馬仍然咧就即係對阿可白咧就做啲語言暴力嘅喎。我咪話咯，其實就係激將法，唔係即係你係第一就係激佢走，第二就係激佢攞錢跑數，係嘛？呢兩樣嘢，如果交唔到數嘅話咧。咁其實阿河馬就引咎噶啦，啊，即係佢亦都唔介意俾你知道嘅真面目，佢就係咁撲街啦，係嘛？即係小人就係咁樣噶嘛，小人咧就厚面皮咧就唔會理你點樣睇佢嘅，係嘛？即係呢啲係最難搞嘅，其實係，即係再加上係女小人啊，咁呢個係嚇，咁啊呢個冇得搞啊，啊好啦，嗱咁啊就第一樣嘢就同大家咧就今日特別突發啊，係嘛？咁啊，消委会咧，喂，即系我哋琴日先讲完啫，系嘛？咁快就跪，前日先讲完啫，咁快就跪低咯，已经系，系嘛？你调翻转啊，你话何太系女小人嘅话，喂，钟闪闪都系男小人嚟噶，喂，咁样走去同呢个消委会纠缠，跟住然后最有趣嘅，消委会竟然跪低嘅，以前我哋从来未听过消委会跪低呢一样嘢嘅。首先系咁样讲嘅，嗱，成件事咧，咁啊，即系今日就会有人去比较。啊、即系农夫山泉啊，呢个来自大陆嘅名牌矿泉水啊，系嘛？咁咧就哇，因为你一张咁样嘅因为你一张咁样嘅律师信，咁就咧就可以吓、啊，即系不足48小时里边咧就可以将你平反、啊，哇咁好吓、啊啊，即系有情讲吓、啊，咁、啊啊、可以咁样拗翻嚟咯。咁但系喂，另外一个咧。即系喺单身本土嘅呢一个咁样嘅腐乳王啊，系嘛？即系呢个尿妈记咧，喂，已经四代啦，传到四代啦。喂，大佬吓、啊，即系你食安中心，喂，完全唔俾，完全系冇情讲嘅。即系呢头佢俾咗呢一个咁样嘅报告之后咧，嗰头咧就通晒天，系嘛？畅通街，叫大家小心啲啦，即系可以去退货咁样样。唔止呢一樣嘢㗎，係阿尿媽寄之後咧，就再寄過一次俾食安中心，咁跟住食安中心嗰邊咧就話係啦，我終於驗到咧你呢第二個樣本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呢一個嘅尿媽寄嘅尿即係負責人阿尿太咧就仍即係根據佢東張西望嘅訪問嗰個講法就係話。咁佢咧，既然係咁，佢話：喂，咁你驗到第二個冇問題，咁你都應該要幫我哋澄清啊？點知佢又唔肯啊？咁呢個陣間再講細節嚇。而家我哋講咗呢一個呢個農夫山泉先啦。喂，兩件事件係咪好唔公平？首先呢兩件事件個性質有冇分別先？第一，而家咧就係、是、消委會係去做呢、這、一個就係、是、叫做係即係消，即係佢再站在消費者立場去比較唔同牌子嘅呢啲礦泉水。系嘛？佢哋嗰个即系嗰个咁嘅叫做臭酸盐含量啦，因为臭酸盐含量啦，就主要就系佢哋关心嘅内容嚟嘅。咁啊，因为其实如果你大量吸取嘅话咧，可以有恶心腹，唔系即系咩护心腹痛啊、呕心腹痛啊、呕吐啊、吐泻啊咁样样嘅。咁严重嘅情况下咧，咁可以影响埋你肾脏啊同埋神经系统啊，即系其实影响系咁大镬嘅。咁所以咧，佢就喺最新一期嘅选择月刊去比较唔同，即系好多款嘅呢啲咁嘅樽装水。咁啊，主要咧。其实佢哋系有两个类别嘅啫，一个类别咧就系叫做系咩？呢个咩饮用天然水系嘛？系饮用天然饮用水，第二个系矿泉水。系啊，两样嘢嚟嘅啫。咁啊，而家咧就系因为消委会出嗰个报告，就系话咧农夫山泉系即系属于天然矿泉水里边嚟讲咧，即系啱啱好 bear pass 佢个要求嘅啫，吓、那个叫做系咩？呢、這个臭酸盐含量三微克，
係啦，三微克。咁咧，後來農夫山泉咧，咁佢就即係你大家都知道啦，佢投訴啦嚇，就話有三大嘅錯誤啦，又話你主觀啊，又話你引用錯嘅標準啊，嚇我都冇話自己係即係天然礦泉水，咁點解你要將我 cat 落去天然礦泉水咁 harsh 嘅要求咧？喂，我未夠資格嚇、啊、打呢個重量級嘅，我只係輕量級嘅喎、啊啊、我即係輕量級拳手嚟嘅啫，我未真磅嘅喎、啊、即係大概係咁嘅意思啦。所以我哋前日咪好強調一樣嘢咯，喂，即係海啲網友都喺度話啦，海關都未喐你農夫山泉，你農夫山泉出律師信喐呢一個消委會，我哋覺得成件事好搞笑喎。唔係，佢就唔係睇海唔海關啦，海關就冇命啦，執笠啦，係咪啊？咁但問題就係話佢主要個壓力係源自於佢股價啊嘛，因為佢嘅股價咧、就起碼跌咗十分之一嘅，差唔多就係、是。$41跌到去呢一个33哦，咁唔止十分一啦，啊跌咗一个 quarter 啦，即系跌咗差唔多接近系即系五分一至到四分一啦，啊咁好大镬噶嘛，大佬啊，即系你知道啦，咁暴升翻7% 咯，啊系咪7% 啊？咁你升唔翻啊？啱啱睇过系噶，咁你升唔翻晒啊嘛？梗唔会升得翻晒啊！啊，咁而家即系今。尋日成功撈底嘅朋友就有福啦，短炒。哇！你真係估唔到喎、啊，你真係買消委會貴唔貴低嘅喎？你買消委會貴低嗰啲咧，咁咪贏家咯，係嘛？因為睇通國情啊，而家你睇通國情嗰啲就係贏家啦，係嘛？即係你唔好講少啊！以前華僑之許啊，關我哋咩事啊？係咪鄰國嘅事？一鄰國嘅事可以發生喺香港啊嘛，係嘛？喂，本身呢啲嘢咧，即係嗱，不過你，唉，我以前香港啊冇試過啊，以前香港冇上市公司咧，就直接向消委會施壓嘅，因為消委會咧，佢即係佢存在嘅目的，佢必然會得罪人嘅，係嘛？即係你唔同嘅，即係你話水啊、食品安全啊，係嘛？跌家電啊，係嘛？好多啲同安全有關，你一定係會即係牽涉到嗰啲人嘅嗰個商業利益㗎，係咪先啊？嗯咁嗱，而家問題就係話佢出咗呢個報告之後冇人，即係補充翻啦。如果你講緊呢個得罪人嘅問題嘅話，喂，其實得罪農夫山泉真係好小事嘅啫。喂，我哋咪就係講過咯。喂，呢一個嘅即係2020年咧，香港疫情之後咧，香港人咪好中意行山嘅。行山之後咧，就好多人咧就消委會就特登就走去比較啊嘛。呢一個嘅。即係衫同埋呢個鞋嘅嗰、那個唔係鞋爬山行山鞋嘅走地力，同埋呢一個嘅行山衫嘅嗰個快排汗速度啊嘛，跟住發現原來呢個迪卡龍打贏呢個 Adidas 啊嘛，喂，呢一個 Adidas 啊都未即係出律師信啊，走去喐呢個消委會啦。啊，咁即係咁啊，即係大家都理解啦。點解啲大牌子點解咁貴？其實好多時候咧，未必係同佢哋嘅質素有關，係主要同佢哋咧，即係花喺代言人。揾咩人嚟賣廣告，係嘛？咁啊，即係嗰啲錢咧，其實可能仲貴過佢 R&D 嘅。其實分分鐘就係、是、啊，咁你而家即係呢個農夫山泉，總之而家就立咗一個即係立咗一個新嘅事例啦，係咪啊？新嘅案例啦，啊，即係而家咧，消委會終於見到天敵啦。哦，原來你出律師信咧就可以咁樣。等問題就係話佢有冇 point 先？咁你話 point 就唔話冇嘅。即係只不過嗱，佢而家即係張欣宇今日咧就各打五十大板嘅嚇，咁啊即係你雖然各打五十大板，其實佢咁樣講法咧都等於係幫消委會啦。首先佢就講而家咧，你睇翻佢嗰個包裝先，我諗佢啲廣告可能會有啲誤導啦，本身就係、是。但係如果你話你講包裝嚟計咧，佢嗰個農夫山泉嘅包裝咧，佢個包裝一般我哋買到啲水咧。確實係冇講到話咩嘅喎，冇講到話天咩礦泉水咁樣樣喎，佢冇講嘅喎，佢冇講天然礦泉水嘅喎。咁而家消委會今日做嘅澄清咧，佢就話同呢一個農夫山泉深入交流之後，佢話瞭解到呢個產品唔係天然礦泉水嚇，亦都唔係純正水，即係兩個 cat 都唔係。而家消委會做咗兩個 cat 出嚟，天然礦泉水同埋純正水啊嘛，而係飲用天然水。即系而家就开一个 cap 俾佢啦，你咁恶啊系嘛？即系开一个类别俾你啦系嘛？其实你归入去天然纯净水咪得，但系你纯净水咧，你又奇怪，因为纯净水咧其实嗰啲就系、是、蒸馏水嚟噶嘛，咁唔系喎，你有矿物喺度嗱嗱，问题就系话咧，而家农即系而家消委会嘅 point 主要就系话，我睇翻佢啲职员啦。
睇翻你樣本嘅名稱同埋即係標籤資料嘅時候咧，佢話見到你成分上面有列表，有四款礦物質。你四款礦物質咧，就同天然礦泉水係相近嘅。喂，既然你有礦物質，我咪當你天然礦泉水咯。如果你純粹係叫即係飲用天然水嘅話，咁呢個就叫做咩啊？呢個就叫蒸餾水啊嘛。你又唔係蒸餾水，但係你有礦物喺度。啊啊！即系你想话俾人听，喂，你即系你其实你都想人哋觉得你系天然矿泉水嚟啊！事实上唔系啊。大陆咧之前咧都有啲文章咧都讲过，农夫山泉咧嗱唔系，即系唔系话你咩大自然搬运工。其实佢唔嗱，大陆有讲法咧就系话地下水同埋地表水。地表水咩意思啊？地下上面啲水。地下水咧就不受污染嘅 ，suppose 系真系天然嘅。诶，唔系，绝对唔系，喺中国绝对唔系，因为我哋好记得，即系2016-2017年咧，我哋仲都报道过一样嘢，就系话大陆嘅工厂咧够胆死，因为佢哋要过呢一个嘅环保法例咧，系够系喺呢个地下水源个嗰度排污噶系。啊，地下水咪即系咁，你即系坑渠水咯，可以系变咗。唔系坑渠水、啊，仲衰过坑渠水，工业水啊，即系被污染嘅工业水添嘛，系嘛？咁所以又好难讲啊，吓咁啊，即系咁。但系 anyway 啦，你睇你嘅标签，你有矿物质含量，咁然之后，而家因为你出咗个标准，出咗嚟测试之后，你又唔达到嗰个天然矿泉水，唔系你达到天然矿泉水嘅标准，但系你唔系优等生咯，你只不过系 bare pass third on 咁样样毕业咯，系嘛？咁啊，所以咧，即系而家吓就有咁嘅误会啊，系嘛？咁如果你想人哋覺得你係天然水嘅，你就唔好加礦物啦，屎忽鬼，真係，係咪啊？你又想你想人哋當你天然礦泉水啊？即係你然之後咧可以補充呢個礦物啊？咁你乜嘢？咁但係咁你做咩加嗰四款礦物咧？嗱，而事實上食環即係而家呢個即係消委會咪睇翻標籤做人啫嘛，佢又而事實上咧，張欣宇咧今日就幫消委會講句説話，喂唔係喎。你其實你歐盟嘅標準咧係有三類嘅，咁而家開即係，哎呀，因應呢一個這個農夫山泉嘅要求，係嘛？咁咪就係當你係即係歸類為呢一個乜嘢咯，係嘛？即係叫做咩啊？天然礦泉唔係天然礦泉水，佢強調係中國嘅天然水，所以歐盟嘅礦泉水標準適合佢。係咪即係中國嘅天然水咧？咁啊，其實係地表水，但係唔受污染嘅地表水咯，即係咁講咯，係嘛？佢強調個水源咧，就係咩千島湖、萬綠湖呢啲地方嘅。咁但係個咁應該有礦物㗎，係咯，係咯。啲如果你即係例如我哋呢一度個嗰啲嘅嗰啲乜鬼啊乜 Scotland Spring 嗰啲，佢都講到明㗎。喂，係有礦物嘅喎。係啊。咁個所以個 standard 應該一模一樣嘅喎。係啊。咁你 sell 緊個水源係，咁但係你而家又要人哋用你即係嗰個咩天然水，天然水呢個標籤，但係你有礦物喺入邊，唉，真係即係其實咧，唔係攞命嘅，其實就佢係總之佢都係安全飲用嘅，只不過就係覺得你唔夠優異啊嘛，唔夠叻啫嘛，即係而家其實本身佢俾佢 grading， 你就算你 cut 落去天然礦泉水裏邊，其實佢攞4.5分㗎，滿分咪5分啊，嗯。系嘛？而家你咪变咗满分咯，由4.5分拗翻上5分咯，系嘛？其实个唉，真系系咁嘅事啊嘛。咁原本咧，嗱，其实消委会做报告之前咧，其实都话即系其实会支援呢啲厂商寻求回应先嘅。呢、這个就系张欣宇讲啦。而农夫山泉咧就扮晒嘢啊，即系呢个回应就好简略啊，系嘛？啊，即系佢啲大师傅咁样样嗱，我公司就严于律己，致力提供咧。安全的產品係嘛？即係喺懶係大師傅咁樣樣啦，係嘛？都真係冇錯嘅。咁消委會都唔係話你超標啊，只不過話你 bare pass 嘅啫嘛。係啊，咁樣啫嘛。嚇咁喂，咁你本身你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你又知道報告，你睇咗噶啦，你已經有機會去澄清啦。你唔澄清，你唔介紹翻自己嗰個產品定位機會。到你出事啦，即系到你见到，即系呢个股价真系会插。啊，原本你谂住有蛇自然香噶嘛，系嘛？咁唔系，原来真系影响到你股价，跟住你咪即系先至嗱嗱嗱唔急就章咁样样整个即系律师信咯，系嘛？
咁其他咧，其他嗰啲廠商咧，其實都有嗰啲回應嘅，而係你咩？係你呢個農夫山泉扮曬嘢，扮曬大師傅咁樣樣啫，扮曬老行專咁樣樣啫。都唔係㗎，另外一個俾消委會comment bear pass 嘅嗰個白瑞山都話將所有嘢交俾律師處理啊！啲網友而家喺度講緊，此例一出後患無窮嘅意思就係講緊，喂！你而家農夫山泉即係一個律師信踩場就可以兇到消委會，喂咁以後我哋做啲乜嘢嘢，喂都一模一樣，短期我哋見到景田白穗山都可以咁樣做㗎。係啊，你貴再貴多一次嘅話就好核突㗎啦。唔係，其實喺大陸嚟講咧，真係靠惡咧就大曬啊！即係你肯厚面皮咧，你肯拗咧啊，即係你肯講價，即係等於叫冚價嘛，斬價嘅話咧。你就有着數啊！冇乜嘢話，即係咩法定權力啊，唔會講咩法治啊，唔會講咩公平，呢啲冇嘢嘅。喺大陸就係咁樣啊！即係總之邊個夠惡，拳頭夠硬，邊個厚面皮。你落嚟香港，你農夫山泉落嚟香港上市嗰陣，你鐘閃閃都唔會指住個鼻哥，喂，我姓鐘嘅，喂，你唔俾我上市，我會即係踩你場咁樣噶嘛？係咁，香港唔應該係咁樣噶嘛，從來都唔係咁樣噶嘛。應該就係咁樣嘅，但係而家好多嘢都唔應該咯嚇。唔係即係我係啊，啲網友都喺度講緊，話海關都未開工，你開工你食屎啊！真係咁啊，即係所以佢而家就話啦嚇，即係呢個張欣宇啦，就嘗試。就为呢一个消委会就补飞，咁消委会咧都有错嘅，个错啊错在咧，咁啊其实就系即系都系讲啦，有咩错咧？所以你头先讲紧话张欣宇就打口都好似帮翻消委会，实际上就唔系。啊，佢有讲噶，佢话硬撑噶嘛，佢话消委会一视同仁嘅对所有产品。啊！亦都同同一類別嘅產品咧，採用同一個準則，冇偏頗嘅。即係問題就係話分配咗你一個唔同嘅跑道啫，係嘛？你唔應該。所以呢啲唔係㗎，喂，都話咯，喂，你農夫山泉你 sell 緊啲咩啫？你 sell 緊天然，你 sell 緊你啲水源係來自嘅話，咁你好話唔好聽，其他嘅礦嘅嗰啲礦泉水其實都係 sell 緊呢一樣嘢㗎嘛。你唔好理。咁所以呢個就係國情啦。即係你冇即係而家呢個咩農夫山泉就講啊嘛，即係你冇考慮到我哋嘅特定嘅條件啊嘛，特定嘅條件咪即係國情咯，國情就係咁嘅喎，係嘛？即係要舐曬嘅喎。阿八三一大堂經理都應該要做嘅，就係完全唔應該企喺農夫山泉嗰邊。係。喂，農夫山泉貴，農夫山泉消委會貴咗農夫山泉。然後你張欣宇先撲出嚟明碑，呢擺到明就係貓哭老鼠架前碑。係啊，真係呢個冇計啊嚇！咁但係咧，咁而家呢單嘢咧，即係好似嗱，你睇翻嗰啲網民嘅反應咧，好似都收貨啊，係嘛？有啲人就話應該咩啊，俾五星星添啊！屌你真係好似 DSE 咁樣樣啊！你要明白，而家香港網民咧就唔夠膽直線抽擊㗎啦，永遠都即係都是寫曲筆的。不是啊，你講呢一啲唔係㗎，佢因為啲小紅書嗰啲反應嚟㗎，即係你話連登嗰啲就話啫嚇，應該咁嗱有呢個應該連登寫嘅，都唔係，咁就可以玩爛一個機構，玩爛一個機構咧，咁就係講消委會呢啲啊，就似連登寫嘅，消委會呢似一煲清袋。連登網友佢 call 咗個小紅書 comment 出嚟咧，係非常之絕核嘅。嗰個叫做呢個小紅書嘅網友咧就寫工匠精神，邊個工咧就係鞠躬個躬啊！哦，係咩？即係呢個農夫山泉話自己工匠精神咩？啊，唔係農夫山泉話自己係工匠精神，就係普通。大自然搬運工啊嘛，係、okay. 正常工人嗰個工啊，跟住然後小紅書嘅網友咧都知道呢一件事，然後就話咧呢一個嘅消委會咧就都係發展佢呢個工匠精神，就係、是、鞠躬個躬啊，就係、是、太容易跪低。Okay. 因為好多嘅大陸網友，你話窮友都好，佢哋。都會睇住香港消委會嘅嗰啲推薦去到喺大陸買香港嘅嘛，即係如果你大陸出事咩出事咧，啲大陸佬咧都話香港撲啦係嘛，即係早排啲油咁樣樣運車咁樣樣之後都話喂好多人都話即係喺香港撲啦，嗱我都話啦，你而家係咪冇搶油啊？要搶嘅早搶咗，而家連搶油嘅錢都冇啊，而家係冇啊，真係。
咁好啦，嗱，即係其實嗱，呢零一就咁樣寫嘅，嗱上面嗰啲咧就呢，我而家 highlight 嗰啲咧就係連登寫噶啦，大概香港本土網民寫噶啦，咁就去玩哪個機構，咁消委會又一鋪清袋，應該俾五星星添嘛，係嘛，你要乜就俾乜啦，俾特你添，係嘛，啊，咁啊評分可以商量，咁要你嚟做乜咧，啊？咁啊，亦都有啲即係冇話唔妥嘅，咪俾翻個 cat 你咯，你自己一個人跑係嘛？喂，百五一百米跑唔到啊？二百米你又攞唔到杯啊，攞唔到牌啊，咁你开个百五米俾你，你自己一个人跑咯，系咪？你自己攞赢，你自己赢晒啦，系嘛？一个人企喺即系甲乙季上面啦，系嘛？即系然之后你自己一个人攞奖啦，系咪啊？啊咁都得噶，啊咁小红书嗰啲点讲咧？小红书啊，正反意见都有啊，有啲咧就未放低，就话佢嗰个咩创办人啊，嗰、那个咩啊，又话佢哋个接班人系美国人啦、啊。啊咁啊，即系唔系？喂，啱见到连登仲着咗个 comment， 好有趣咯、哦。喂，佢拎翻香港水啊水务署水喉水嘅嗰个标准嚟睇、哦。喂，话农夫山泉啲水真系连呢一个香港水喉水都不如，因为香港水喉水嗰个标准咧系一个臭酸盐系有氟，咁所以佢咪唔需要即系用臭化物去到做一啲清洁咯。喂，佢最高值都系讲紧1.7微克嘅啫、哦。哦，咁搞，唔係咁，但係而家香港啲水又有其他問題啊嘛，嗰啲新落成啲公屋又原水嘛，唔淨止新落成公屋啊，係私樓都有啊嘛，係嘛？即係我記得好多即係10年前啦，即係係咪澳海城嗰邊？定係邊度啊？係咪奧運啊？奧運站嘅附近啊，係嘛？都好似有啊嘛，係啊。咁好啦，嗱呢單嘢咁樣啦，即係唉，即係咪皆大歡喜咧？總之即係你而家咁樣此例一開啦，咁消委會咧其實都好冇面嘅，其實係。即系你睇起上嚟就好冇面啦、啊，一封律师信，然之后搞大张新闻佢啊，咁啊即刻可以咧、就即系将你由啊即位，其实呢单嘢咧以前未试过嘅，系从来未试过。嗱、啊，特首又唔出声，系嘛，由得你哋咧喺度撕咬啊，系嘛啊？特首而家成个内阁啊，都喺度叫人叫啲后生仔唔好轮公屋啊，得闲理你噶啦。好啦，嗱、啊，另一单嘢啦。